而家我同個奇巴咧就試下嚟呢度飲3點至5點下午茶，1至4就20% off。咁你先選呢個咩嘅？呢個田雞食喎，老豆。羊腩煲21磅，地通糖炒蟹30磅8。好似呢間好似多啲嘢食喎，咪坐得舒服啲。一隻手仔咁大咯，一隻手指都幾靚。一陣間試下先，食完之後7磅8啊，7磅8灌湯餃。咁啊睇下，你係蟹肉灌湯餃嚟嘅喎，睇下有啲咩料先。叉燒味喎，啲醬汁啲蠔油汁好正。嗱，好熱啊好熱啊！讓我食啦，唔菜下啦。最後埋咗一單就35磅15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撳鐘仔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，多謝去片。波咁啊，奇巴就話去行下，咁啊落雨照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搭電車，我哋行咗嚟 Warren Street 轉車。我哋嚟 Colindale， 咁又喺度等巴士。我哋咧就去金龍軒飲茶。Colindale 呢間咧，逢1至4咧3點後咧至到5點咧就有8折嘅。咁好似話夜晚食飯都有8折嘅喎。咁我哋咧就未試過呢間啦，咁所以咧就嚟試下啦。聽聞咧就Colindale 呢間咧仲好食過唐人街嗰間喎，所以我哋過嚟試下啦。而家我哋入咗嚟呢間酒樓啦，咦？呢間裝修好似靚啲同埋大啲喎，有中國氣氛仲多啲喎。因為我哋上次咧喺2樓咧就冇咁靚咯。而家我同個奇巴咧就試下嚟呢度飲3點至5點下午茶，1至4就20% off。咁我哋就未夠3點入嚟嘅，咁佢話可以坐咗入嚟先，咁咧就3點先正式落 order。咁啊呢間好似幾靚幾舒服咁喎，有啲點心啦，時令精選。時令精選呢個咩嘅？呢個田雞食喎，老豆。羊腩煲21磅8，冬季優惠，有滷水鵝，好似幾正喎。咁啊呢個咧，呢個好似幾乾淨啲嗬，係嘛？係嘛？啲環境咧，嗱嗰度前邊咧，前邊都有燒臘喎。咁啊，餐牌都差唔多。呢個灌湯餃喎，不如試下咯。好嘛，7磅8，試下個灌湯餃，小籠包，好嘛？好啊，咁食啲特別啲嘢咯。牛肉都係5磅8啫喎，東風螺。珍珠雞迷你珍珠雞2個7磅2，呢個正喎呢個。試下個糯米雞，我哋唔愛拆分辨好嘛？定係？呢個飯都好，葱口飯。哦，葱口飯啊！呢個牛肉飯都好似幾正，係嘛？牛肉飯啊，叉燒包都係5磅8啫嘛。我仲中意食個。你食排骨飯啊？你中意食排骨飯啊？是但啦。我條腸粉，帶子腸就8個2啫噃。帶子腸。小帶子。叉燒腸。特色腸金龍，上次咪食過金龍軒腸粉咯，特色腸咯，上次同阿邊個食？哦，精選嗰個。呢個芝麻卷，上次係白花魚皮卷啊嘛，好似食奶黃包。個墨魚餅咯，開心墨魚餅啦，定嗌個芝麻蝦餅啊。鹹水果，叉燒餐包。咦，炸墨魚條都好正喎，好似呢間啲嘢好似望落好靚，係嘛？個蛋撻5磅半咋，泥沙湯圓，西米露。
芒果布甸，我要食芒果布甸。喺度啲乜嘢？我哋唔愛咪炒粉麵啊？唔要啦，好咯，食點心算數咯，食點心算啦。啊，13磅8，乾炒牛。佢啲嘢又依間又唔係好貴喎。精選點心頭先睇咗啦，好似係嘛？唔係喎，精選點心冇睇喎。五香牛肉剪滷水鴨、青瓜，有麻辣鴨舌喎。有興趣喎，鴨舌有粥食7磅8，唔愛啊？食個飯嗰度食粥。食個飯都食咗飯。呢個頭先睇咗啦，呢個係小菜嚟嘅，粟米二人餐，每位25磅喎，都 OK 喎。炒粉麵飯，素食套餐22磅8，你可以食套餐喎，老豆。啲套餐都 OK 喎，22磅一個人，兩位44，係嘛？夜晚食。不過夜晚食嘅係啦，夜晚食嘅。不過夜晚可能冇節嘅，我估啊，唔知啊。頭盤好靚喎，好似啲嘢，幅相，好幾好樣。地通糖炒蟹30磅8，好似呢間好似多啲嘢食喎，咪坐得舒服啲，係嘛？定係我哋嗰日冇睇到呢啲咁嘅餐牌咧？菠蘿咕嚕肉16磅8，好正啊！好似〜樣都想食添，流晒口水。有燒鵝喎，33磅8喎，全隻。叉燒燒肉15磅8，食唔食嗰啲燒味飯啊？燒味飯雙拼20磅8。食啊！係啦，唔食啊。叉燒單拼就13磅8，都 OK 喎。三拼豆腐14磅幾。好快閃完算數。炒麵、酸州米，就咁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叫咗呢啲嘢，好靚啊！嗱，佢俾啲醬汁我哋咧，啲醒目啊，一嚟就嚟埋啲醬汁。送餐機械人喎。係啊，收碟俾咗。唔係，佢都可以送餐嘅，不過而家你收碟啫。慢慢啦，去走啦，拜拜。首先咧就嚟咗個芒果布甸，又唔係好大個，都幾靚，係嘛？都幾靚。你咁快嚟嘅，好多嘢都未食啊！一隻手仔咁大咯，一隻手指都幾靚。一陣間試下先。而家嚟咗個墨魚餅，個墨魚餅咧就炸得唔夠深色喎，趕時間關係啊，炸得唔夠深色啊。好唔好食先？彈牙好爽口喎，係嘛？係炸得個面唔夠深色咯，但係都 OK 可以接受嘅。好食啊！好似一錢係6磅8啊，6磅半啊，都抵食喎。有啲馬蹄，有啲香西喺度，有啲蝦餅，去撈啲蝦落去啊，有啲墨魚丸啊，有啲墨魚，好好食喎，佢彈牙喎，好有海鮮味。但係好似好食過唐人街嗰間喎，好似係嘛？因為奇巴約開咗嗰個蝦，嗰個墨魚鯇啊，係咪好靚啊？好多餡啊！啲肉好白啊，正啊！都有啲香西啦，有啲馬蹄喺度啦，有啲蝦肉，有啲墨魚，都好食啊！點埋嗰啲魚露咧〜點埋啲魚露，一流。呢隻辣椒醬都 OK 喎。而家咧就一次過嚟晒3樣蒸嘢，叉燒包啦、迷你珍珠雞，咁
咁啊呢個就係嗰個灌湯餃。咁咧我哋試下咩先啊？試七色包先啦，定係灌湯餃先啊？灌湯餃先啦，攞嚟攞嚟。啊，灌湯餃就有兩個，好似幾多錢啊？我都唔記得咗。7磅8啊，7磅8灌湯餃。咁啊睇下，佢係蟹肉灌湯餃嚟嘅喎，睇下有啲咩料先。啊，都好大隻喎，大個匙羹喎。我同阿奇巴一人一隻。年代啲灌湯餃有個匙羹，鐵匙羹噶嘛，而家呢啲冇噶啦。咁我同奇巴一隻，試下啲上湯正唔正先？好香喎！大地魚，唔係雞湯味喎。第一次食灌湯餃就呢個。係啊，喺英國第一次食灌湯餃。我見到有灌湯餃咧，又嗱嗱聲整翻個先。咁啊搣下，佢裏邊咧而家漏晒水啦。我有蟹肉嘅喎，睇裏邊有啲乜嘢？有啲瘦肉啦，有啲蟹肉咁樣咯。佢又唔係好大嚿，即係都唔係脹卜卜嗰啲咯。佢啲冬菇係好少蟹肉啊，蝦多，有2嚿蝦，啲豬肉啲冬菇。咁啊有啲馬蹄喺度啊，我不啲一啲醋落去食先正，一啲醋落去食。個湯好味啊！襯翻嗰個灌湯餃，好懷念啊！佢都好食嘅喎，都唔差喎，都好食喎。有啲醋咧，畫龍點睛啊！佢啲湯咧，你唔落醋都好好飲喎。而家咧，阿奇巴咧就搣叉燒包，叉燒包幾靚啊，爆晒口啊！而家辣，睇下有啲餡，哇，好多餡喎都，啲汁都好靚喎，嗬，係嘛？出煙嘅，我試下一個。好熱啊！好食先。叉燒味喎，啲醬汁啲蠔油汁好正，熱辣辣，好熱啊好熱啊！讓我食啦，唔菜下啦。好味，好多餡啊！呢度半個夠幾多餡？呢度抵食喎，你覺得？幾油潤啊！好，開啦。咁咧，而家奇巴咧就試下開下個迷你珍珠雞啦。佢又唔係好大隻嘅咋嚇，擺你個碗面啊嘛。啊，同一品爭好遠喎，一品大隻好多啊，係嘛？呢度咧就係、你試下，推出嚟睇下裏邊啲餡。呢度咧就係、開下出嚟睇下先。金龍軒嘅迷你珍珠雞有啲咩餡先？有蝦啦、肉碎啦，仲有啲咩啊？肉碎。蛋黃嚟嘅呢個，呢個咩？蝦嚟嘅，冇蛋黃啊，蝦米米啊，叉燒少少叉燒，少少雞肉咯，有少少蝦米咯，咁啊係咁多，咁啊唔係好大個咋，試下有冇食先。你咁食呢個啊？都好香誒，荷葉味喎，都好食。不過我真係好懷念一品嗰個迷你珍珠雞啊，嗰度落迷你喎，同呢度咧比咧，呢度有差唔多有成一半啊，嗬，係嘛？真係抵食嗰個迷你，都係有2個，係啊，咁咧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同阿奇巴咧，同埋屋企人咧就覺得好食喎。但係有啲網友又話好差啦，我都唔係好明啦。可能每個人嘅口味，或者可能而家改善咗啦。佢啲點心唔係太差嘅喎，我覺得一品係嘛。不過就大家啲食評咧就真係話有啲好差，有啲就話正常啦。而家享用我個珍珠雞，
唔係好大隻嘅啫，唔好薄嘅啫嗱，搣開晒咁多，唔係好薄啊。即係如果係按比例嚟講咧，就佢啲餸就都可以接受嘅。迷你係細嘅啦，你嗰個一品特別大啫，好食。你香茅荷葉味喎，呢個又係咧嗰啲骨咧向入嘅喎，側邊有啲蛋黃我都有，咩字包係喎，你有乾瑤柱嘅你翻煮蛋黃，蛋黃嚟㗎。啊，我嚿冇喎，我嚿冇蛋黃喎，可能佢隨機擺嘅啫喎。蛋黃嗱，有蝦米，我又見到有蝦米啊，有新鮮蝦米都好多隻，有冬菇粒，有冬菇粒見到，有肉碎有雞肉咯。咁咧就而家就食埋個芒果布丁就走啦。咁呢個芒果布丁就唔係好大個嘅，一隻花咁幾靚。咁啊切開去睇下，裏邊有啲咩餡啦。噔噔，哎呀冇嘅喎，冇肉嘅喎，淨係布丁嘅啫喎。咁啊失色咗少少喎。如果有餡咪好啲喎，嗬，肥包嗬，係咪啦？俾大家睇下，俾觀眾睇下。佢裏邊咧就冇芒果肉嘅喎，都好濃啲芒果味，加咗啲奶，都幾好食，都幾結啦，都幾大陣芒果味。但係就如果有啲肉咧就 perfect 啲咯，啊都好食嘅。咁今餐咧全部啲嘢都 OK 喎，唔差喎。咁嗰個伙計仲話得閒嚟多啲飲茶啦。咁我哋話係啊，我哋平時喺唐人街飲㗎。咁而家就發現呢度有8折咧，就可能會秘密啲㗎啦。嗰幾下人自己走喎，自己咧翻去廚房度啊，走啦自己。咁啊，講燒臘餅先，都幾靚嘅。有個水巴，大水巴，有個招財貓，呢個就收銀部嘅，都幾靚。最後埋咗一單就35磅15，咁咧有20% discount，咁啊茶位2磅半，咁啊8折咗，咁有冇 service charge 啊？呢都有嘅，3磅91，3磅91係咯 ，OK 啦，食咗5個點心。你咧就嚟到 Charing Cross 轉車，呢個站好靚。好，拜拜，返屋企。係咪行呢度啊？今日咧去 Colindale 嗰間龍鳳行啦，就買咗豬骨3磅2，幾大包，幾新鮮啊，好大包啊！咁啊，今晚食一餐呢滾冬瓜，咁咧呢個冬瓜特價1磅36都幾抵。咁啊買咗個豆腐撲啦，北佬，咁咧就喺 Aldi 咧就買咗盒白蘑菇0.86。跟住咧就喺 Aldi 咧就發現有一個鑊喎，特價8磅99，即係佢特價嘅，佢優惠啫。咁咧都幾靚，咁咧佢咧就係晾色嘅。咁啊屋企咧成日都想買個厚鑊，咁咧又見到佢係可以用電嘅平底，咁啊 cheap 地，咁啊買嚟用下啦，係咪？8磅99，唔知好冇用啊！咁啊因為屋企帶過嚟嗰啲咧，嗰啲鑊咧，嗰啲Buffalo 5層鑊咧係圓底嘅，所以咧就個電爐用唔到，咁啊試下好冇用啦，8磅99咁都 OK 嘅，諗住嚟，因為咧過2日咧又炒蘿蔔啊嘛，整蘿蔔糕嘛，冇啲鑊咧係好難炒到蘿蔔咯，咁所以咧就買個粗用睇下好唔好用啦。咁呢個 Asda 嘅豬手4磅幾，咁啊今晚食呢個。咁仲有喎，龍鳳行今日好好喎，龍鳳行今日咧佢送個媽咪麵俾我哋喎，嚇啦，叫我試食喎，咁啊應該係今日到期嘅，咁佢又好似唔好嘥咗佢啦，咁啊所以送一個俾我哋，咁我哋話多謝晒啦咁樣，係今日又開心啊，有嘢送。今晚晚餐就龍鳳行嘅豬骨同埋嗰啲冬瓜，咁啊好靚喎，咁啊呢個咧就係 Asda 嗰個豬手啦。呢個咧就係阿女整嘅，而家熱係嘛？韓式蒸蛋喎，咁啊唔知好唔好食嘅咧，我都未見過，第一次見啊韓式蒸蛋啊！咁啊今晚晚餐仲有個尖嘅椰菜，咁咧呢個幾好食㗎，好食過圓嗰隻添喎。咁咧你炒完晒之後咧，攞啲 ABC 醬油咧
買翻去咧就好正啦，好似人哋上海粗炒嗰啲 friend 噶啦。開飯食得，阿沙 B 你今日好得意喎，沙 B 你一突咗一隻手出嚟啦佢，係嘛？一隻手嘅啫喎，佢又唔係兩隻嘅喎，又唔係布雞仔喎，啊？好得意喎你，嚇？